寫字王國。今日我哋會學嘅字就係我說什麼的說。點寫呢？呢個字呢係言字部嘅，所以呢就寫言。之後再寫一點、兩點、小點點，跟住再加一個口字，跟住就加撇同撇，咁樣你就覺得，Hello 小明，小明今日我哋會做咩呢？我哋呢，今日會去寫字，我呢就會幫手寫說呢個字。好啊，你寫嚟睇下。咦？OK 嘅喎，但係小老師要睇下先喎。咦？點解呢個說字咁樣？呢個說字係咁嘅。呢個說字係個言字部，同埋一個咁樣嘅側邊。但係點解呢個言字部佢個橫係咁長嘅？咦，小明啊，你呢度寫錯咗喎。呢個橫呢太長個喎，不如我哋將佢較短少少啊，或者成個字細少少啦，好冇？好啊，老師。咁呢，我哋呢就要開始做小筆畫好玩法。咁點樣玩㗎？首先攞紙一張，然後老師就俾你睇下啦。我哋今日第一課，所以我哋就需要寫一課，所以呢，我哋今日就係第一課。class 幾多？我哋第一課學咗啲乜嘢字啊？我哋學咗可以點啊？可以點啊？我哋學咗點樣寫說字喎？說字係咁嘅。所以我哋而家要用小筆畫自己嘅信心呢去寫低我哋今日學咗的字。咁今日我哋學咗說字，就寫個說啦。首先要點畫畫畫，跟住呢就加個豎橫之橫，就有個口，跟住呢
住咧就要再寫多一個點點，豎橫接橫，撇撇。嗱，OK，今日就學到呢度，希望大家鍾意啦。然後，咦，我哋好似有啲嘢漏咗喎，原來我哋唔記得寫上面要寫我學的字點樣寫啊？老師都冇寫嘅，就係要寫我字，下次有機會學㗎。好。記住將佢呢個位背熟好啊！下一堂有機會學到學呢個字，所以今堂嘅寫字課堂就完成咗啦。